好啦，嗱，咁上次就講到基本上講晒啦，由第一日到第七日因為比較語重心長，某啲地方我再加多啲，再講清楚啲咁樣咁所以咧就講咗一段時間。其實創世記第二章、第三章都係耐人尋味嘅你望落去咧就好似睇嗰啲寓言故事咁，但係你睇清楚啲咧，其實佢背後帶出嚟嘅信息係即係發人深省嘅喎。今次咧就係第二章第4節到25節今次係讀多啲，因為佢係一個整體其實我都可能要分兩次講啦，因為佢又係內容又係比較深沉啲，要花啲時間用解釋即係你冇咁容易睇得出嚟嘅要慢慢，但係亦都驚大家誤會咁所以你要慢慢講，咁可能好啲OK， 亦都冇乜時間限制，慢慢講咯即係我哋話神嘅話語幾時對我哋都有益處發人深省啊嘛。OK， 好啦即係記得啦第一章就由第一日就講到第七日即係上環就講到即係上帝係點安息嘅咧，就係原來佢做成件事都係有一個 very good 嘅目標嘅甚好嘅目標做完啦，達成咗安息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做人係要有追求，唔可以躺平即係俾即係人生一定要有對有啲嘅追求啦咁你信上帝嘅咧信聖經嘅咧，咁嗰個追求嗰個目的咧，其實就係從神而嚟嘅咁如果你睇呢個世界比較平面啲嘅唔係好似我講話有7層，你就係睇一層嘅啫就係表面眼睛嘅話咧，咁都有追求噶係嘛？即係生活安定退休無憂無慮，或者諸如此類或者家宅平安，即係呢啲都係好嘅目標雖然即係如果能夠明白上帝喺你身上嘅更高目標就 very good 啦好，咁就好咯喎。第二章講完呢個咧，就如果你睇即係真係自己讀嘅話咧，你要發現第二章第4節開始咧，佢係另外講另外一樣嘢，但係咧由第4節就到25節咧，其實佢係重複講翻第3日到第6日嘅事嘅，但係佢描述得更清楚啫咁即係話咧，即係講到第3日咧，就係講到即係有草有樹木咁樣，然後做動物，然後做人啊嘛咁所以咧後邊咧就係其實就講到究竟上帝嗰幾日做咗啲咩咧咁樣即係喺第一章只係輕描淡寫講完啦，咁喺呢度就講得更深入啲咯覺得好即係提一提啦可能大家冇乜留意原來聖經係解釋翻自己嘅原來自己解翻自己嘅即係話咧，你第一章睇唔明啊嘛，你睇埋第二章啦，咁第二章其實解釋翻第一章嘅事咁樣，咁你就可以睇一睇原來嗰幾隻字第一章嗰幾隻字，哇原來耐人尋味咁樣 OK 即係提一提大家好啦喎。咁其實咧即係第二章呢段咧，其實即係如果你話用第一章嘅一句咧，其實就將呢度咧就 summarize 咗噶啦，就係咩咧？嗰句説話就話其實就係係26節係啦，就係咩咧？話上帝咧就話我們要照着我們嘅形象按着我們的樣式做人使他們管理海裏嘅魚空中嘅鳥、地上嘅畜生和全地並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蟲。嗱，呢句説話就一句啫咁第二章就將佢 elaborate， 即係更加詳細咁樣解釋究竟佢點樣做咧咁樣好咁好快咁讀俾大家聽今日就讀得長少少咁但係我都可能分開兩次解啦，好嘛？因為兩邊有兩笪地方係
對我哋嘅人生係特別有反省嘅意義嘅啊，咁啊要提一提啊，咁啊好快嚇，咁啊第4節開始就佢話咧創天造地嘅來歷啊，耶和華咧就創天造地嘅日子乃是這樣嗱，佢解釋啦係咪野地咧仲未有草木田間仲未蔬菜仲未長起來咧，耶和華咧就還沒有降雨在地上喎亦都冇人耕地係啦，咁咧但係咧有霧氣咧就從地上騰上嚟咁滋潤遍地，咁就耶和華咧就用地上嘅塵土做人將生氣咧吹在他鼻孔裏他就成了有靈嘅活人，叫亞當。OK， 咁就耶和華咧就上帝在東方嘅伊甸咧就立咗一個園子就把所做嘅人咧就安置在那裏咁耶和華咧就使各樣嘅樹咧從地上長出來同埋可以悅人眼目，其上嘅果子咧好作食物，咁就園子嘅當中咧有生命樹和分辨善惡樹，咁有河咧就從伊甸咧流出來嘅咁滋潤這個園子從那裏咧分為4道第一道咧就叫做比遜環繞下菲拉咧全地嘅那裏有金子喎並且那地嘅金子係好嘅在那裏咧有珍珠和紅老馬。咁第2道河叫做基訓就環繞古實全地。第3道河咧就叫做底格里斯流在亞述嘅東邊第4道河就係幼發拉底河啦。OK， 咁耶和華咧就將嗰個人咧就安置喺伊甸園咁就叫佢修理看守。咁耶和華上帝咧就吩咐佢就話：園中各樣嘅樹上嘅果子你可以隨意吃但係咧分辨善惡樹嘅果子你就不可吃，因為你吃嘅日子咧就必定死。咁耶和華上帝講咧就話：這個人咧獨居不好我要為他做一個配偶幫助他咁耶和華就用所造成嘅野地各樣嘅走獸空中各樣嘅飛鳥都帶到這個人面前，看他叫什麼，咁那人怎樣叫各樣嘅活物他就是這個名字啦。咁那人就便把一切嘅畜生和空中嘅飛鳥野地嘅走獸都起了名，只係咧那人就沒有遇見配偶幫助他。咁耶和華上帝就使他沉睡他就睡了。於是咧就取出他一條肋骨又把肉合起來。咁耶和華上帝就用這個人身上所取的肋骨做成女人啦，領他到那人跟前。那人說：係啦，這是我骨中的骨肉中的肉，可以稱為女人，因為他是從男人身上取出來的因此人要離開父母，與妻子聯合，二人成為一體。當時夫妻兩人赤露身體咧並不羞恥。長係長啲，但係呢個係一個整體嘅故事。咁我諗都係要分開2次講啦。講完啦，如果我咁講落去，可能要講好長時間。咁好快同大家 walk through 一下啦。咁頭先講過啦，你聽咗出嚟咧就係其實佢都係重複翻即係嗰幾日發生嘅事，但係咧佢就講多咗好多細節。嗰啲細節咧對我哋係一陣間我講到你就知道咧係都幾對人生嚟講好重要嘅概念你唔信聖經，你唔用嗰個概念，你可以用其他嘅，不過你就當呢個係一個你個朋友個名叫上帝咁上帝係咁睇嘢嘅，咁你嘗試用佢個角度去睇下你睇唔睇得通啦有用㗎，真係有用嘅咁尤其是嗰啲難關嗰時，你更加要留心OK。好啦，咁第一件事咧就係留心一樣嘢我之前提過啦，當時嗰個天氣環境係唔一樣，佢仲話仲未降雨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冇雨落嘅喎當時咁究竟嗰啲即係啲草木係點生出嚟咧？原來係地下有霧氣霧上嚟，
咁仲有4條河，喂仲有4條河，咁啊即係滋潤大地，即係唔會落雨嘅所以咧即係到時即係你有遮都冇用，我哋最多係遮太陽嘅啫咁所以咧到咩話遲啲你會明即係挪亞落雨嗰時候，啲人根本就唔知道會有落雨呢件事嘅。當咁所以咧呢度提一提。咁咧嗱喺呢一度咧就第7節嗰度就希望用多少少時間講今日咁就係佢話咧，上帝係用塵土做人嘅將生氣吹喺個鼻窿嗰度，然後咧就變成有靈嘅活人，名叫亞當咁淨係講呢度都有排講。好，咁就原來人嘅身體咧真係塵土嚟嘅喎咁唔知邊個講咁塵歸塵土歸土。咁事實上我哋係真係啲泥土即係有人即係咩Carl Sagan 係嘛？咁即係有個節目嗰陣時就將人嗰啲即係啲chemical element即係啲碳水咁樣撈埋一堆，睇下搞下會唔會搞咗個人出嚟咧咁樣咁其實人嘅即係身體裏邊嘅即係物質咧，真係一錢不值，唔知10蚊可能買得晒㗎啦即係如果你去街市買咁好啦，咁就。人真係塵土做嘅咁呢個無可厚非嘅喎，但係有樣嘢小心啦塵土做咧即係如果你記得嗰個鹹魚肉絲炒飯咧，呢個咧就係第一層你見得到嘅啫，係咪真係得一錢不值咧咁啊？梗係唔係啦？你知唔知呢個人值幾多錢值好多嘢噶嘛，係嘛？咁如果你淨係從表面層面去睇個人，係真係唔值錢嘅喎咁所以你小心咧就係究竟人係乜東東咧？原來係神記唔記得？佢話用佢嘅形象做人嘛，係咪？佢提咗啦，但係佢話佢將佢啖氣吹咗落去。好啦，呢啖係咩氣咧？好嘛，一陣間就講。咁然後咧吹完呢啖氣，佢就成了有靈嘅活人。好啦，名叫亞當。咁就呢句説話真係耐人尋味如果你留心頭先我讀過一段咧，記唔記得上帝咪話將嗰啲走獸帶去俾亞當，叫佢命名嘛梗係要用咩名嘛？第19節佢話上帝用土做成嘅野地腳各樣嘅走獸，空中嘅飛鳥。原來其他畜生都係用泥土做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只係憑好表面嘅角度去睇咧，就即係第一層嘅層面咧，人同野獸真係冇乜分別嘅，即係大家都係用泥土做嘅啫嘛，係嘛？上次我都提過一樣嘢，大家都可能醒目啦。原來人係有神嘅靈成了活人原來咧上帝吹嗰啖氣佢冇吹啖氣落嗰啲畜生度嘅喎啲貓狗係冇，上帝啖氣冇喺佢裏邊嘅喎，上帝啖氣喺我哋裏邊，咁我哋先至有佢嘅形象嘛，係嘛？呢個氣字咧又要再詳細講啦，係啦又係有7層嘅呢層氣呢啖氣如果你話第一層嘅好表面嘅呼吸咯咁但係如果你一路咁推上去咧，第7層嘅氣係咩咧？就係靈啦上帝嘅靈係啦。咁所以咧，但係我哋嘅生命力畜生都有嘅喎，係即係某個程度上佢都會唞氣㗎，係咪？但係佢嘅唞氣同我哋嘅唞氣多咗一樣嘢嘅，我哋因為我哋係有靈嘅活人係啦。咁點解我咁強調講呢句咧？就係咪有啲冇靈嘅活人咧？咁所以咧就點解我話比較即係用呢個角度去睇咧，就會好啲究竟點為之一個人咯？係啦。咁如果人嘅靈魂走咗咧，其實佢基本上已經係冇咗人嘅特徵噶啦，即係人係有上帝嘅形象，而上帝嗰啖氣
走咗啊，嗱，即係你已經明啦，即係靈魂啦嚇，即係我哋平時講嘅靈魂，佢走咗咧，嗰個已經唔係一個活人嚟㗎啦。但係咧，因為我哋地上嘅即係科技發達啊，靈魂走咗一樣可以 keep 住個身體不斷呼吸嘅嗱，呢種呼吸咧就係第一層嘅呼吸，但係佢個靈魂走咗，其實某個程度上佢同一個動物已經冇得大分別咁所以咧呢一句説話即係從聖經個角度或者你亦都可以話上帝個角度啦，就係原來我哋個人咧，如果你將佢個身體同靈魂係即係或者你話咁講，你睇個人當佢冇靈魂嘅咧，你基本上睇一個人同一個畜生冇乜大分別嘅嗱。其實我講埋呢句説話咧，你就會發現咧，喺某一啲地方咧，佢哋真係當人唔係人嘅喎咁其實就係因為佢哋好表面去睇人嘅價值係咩咧？冇塵土嚟嘅啫嘛，係嘛？嗱，咁你事實上你冇得拗嘅喎，真係人係用即係嚟塵土做嘅。如果佢咁樣嘅視覺去睇你咧，你就真係走夾唔唞啦佢當你唔係人，或者佢可以唔係人都得。但係你要記住呢句第七節第二章嘅第七節係一個好明顯嘅 definition 人係咩咧？係有靈嘅活人係啦，人係有靈魂嘅咁如果你唔信有靈魂，咁你要用另外一方法去解釋，即係一個冇即係你點樣講話我哋同畜生嘅咩分別咧？咁就好多人都話我哋係畜生嚟噶嘛好多科學家都話我哋係畜生嚟噶嘛咁佢覺得佢哋係就係啦，我肯定話我唔係好，咁所以呢一句説話咧，對人一個definition 係好有意思咁你當一個知識嚟，即係上帝嘅觀點啦嚟睇啦。OK 好，咁仲有一樣咧，就個名叫亞當啊嘛。亞當咧就英文叫 Adam 而 Adam 咧其實呢個名係由係希伯來文嚟嘅其實亞當個名咧其實係塵土咁解咁所以咧唔係一個好即你明白 Adam 呢個字其實係代表你係塵土嚟嘅你要記住係啦，我哋身體係塵土，不過我哋有神嘅靈喺我哋當中我哋所以先變成活人個靈魂走咗就唔係人嚟噶啦。OK 好，咁呢度即係講多兩句啦。好啦，咁頭先好啦，咁呢度就係點樣做人啦。但係佢做咗亞當先嘅啫喎，一個人嘅啫喎咁然後咧就將呢個人咧就放喺嗰個伊甸園裏邊。咁原來咧就上帝話要佢管理啊嘛。原來係咁樣管理嘅，要佢修理看守呢個園子嘅。呢個園子咧係特別做出嚟等亞當喺裏邊生活嘅。咁如果你當呢個伊甸園咁你見到又有草木又有啲野獸仲遲啲有埋老婆，似唔似屋企咧？係嘛？咁啲畜生咪等於你啲寵物咁當然佢間屋就大好多如果你留心佢嗰個4條河，即係原來哇即係一個好大嘅範圍，即係亞當咧好有福佢個屋企大到不得了佢啲畜生野獸哇滿天飛仲有一樣嘢就當時就係要佢看守啊嘛咁然後咧就上帝就即係個園子裏邊有啲果子啦，佢可以嚟充飢但係當時留心即係耶和華上帝佢之後話喂，果子充飢啫喎，佢冇話你可以食牛扒喎係啦，當時佢哋係食素嘅。 OK 好啦喎，但係咧又奇怪無啦啦點會有一棵咁樣嘅特別嘅樹叫做分辨善惡樹嘅咧？咁樣喺呢度亦都提多兩句啦其實咧園中嘅果子同埋分辨善惡樹嘅果子，其實間接上兩種都係食物嚟嘅，係啦。乜嘢食物咧？又係啦。如果你用鹹魚肉絲炒飯，你又會明白咧，就係第一層嘅果子咧，就係嗰啲生果啦、蘋果啦、橙啦，係咪？咁食咗可以充飢啦呢個就第一層。但係第7層嘅食物係咩咧？就係唔係善惡樹嘅果子，而係分辨善惡樹。
呢個好明顯啊，係一個道德一種誡命嘅要求啊。而呢種要求咧係喺第7層啊，即係上帝嗰層次嘅。即係換言之，即係咩咧？除咗我哋攞食物去充飢之外咧，我哋仍然都要守上帝唯一一條嘅誡命，就千祈唔好食呢個果啊！因為你食咗咧，你就必定死啊！係啦，咁所以啊，分辨善惡樹唔係橙又唔係蘋果樹，呢個好明顯係上帝嘅誡命，係啦，上帝嘅誡命。咁所以咧，呢棵樹咧就有啲特別嘅嚇。嗱，呢棵樹唔係普通嘅樹，呢棵樹咧係要用上帝嘅角度，你先至會明白呢棵樹原來有神嘅意思喺背後，即係有屬靈意義嘅呢棵樹，係啦，唔係普通嘅樹。而呢棵樹，上帝話你唔好食。嗱，咁就冇啊。咁你一定係有啲嘢就唔食得落肚噶啦，你食咗就會肚痛。咁啊，好似我叫阿仔話，喂，嗰樣嘢啊，嗱，佢細個啊，不過咁佢蘇花都冇啊，因為我做個例子啫。哇，呢樣嘢唔食得，食咗你會肚痛啊，咁樣啊，咁佢係都唔通，佢係要嚼咗佢，咁你咪肚痛咯，係嘛？咁上帝一早講咗啦，係嘛？咁所以你冇得怪上帝噶噃啊，只不過你唔聽話啫喎啊。OK， 好，咁啊呢個就係第3章講嘅嘢啦，遲啲再講嚇。咁所以咧。園中嘅果子其實有2種果子啊，一種咧就熟地嘅果子，食咗可以充飢；第二個果子我哋都要留意啊，因為係上帝俾我哋嘅誡命，係啦。好啦，咁後邊咧啊，咁我就提一提啊，下次再講得詳細啲，因為嗰度又係有個好深嘅含義啊，就係原來啊，咁啊啲動物啊，係上帝就叫佢哋一個個走去亞當面前啊，叫佢起名啊，咁樣。咁當然啦，佢揾唔到佢配偶啦啊。咁而發現，咦，啲動物唔驚人嘅喎，真係好似寵物咁樣嘅喎嚇。啲獅子老虎都可以坐喺你隔離，你可以摸下佢，係啦。真係嗱，留心下啦嚇，即係成個景象啦，即係遲啲就做埋阿夏娃出嚟啦啊，咁就變成一家人啦。咁所以咧，其實真係咧，如果你用一個宏觀嘅角度去睇伊甸園咧，真係咧上帝嘅家，係啦，上帝嘅家。咁啊，再加埋咧就係啦，咁就係離開父母啊，同妻子聯合啊，二人成為一體啊，即係好似係2個人。其實係一個人嚟嘅，係啦。咁所以咧，雖然佢話有做男做女啊，喺上帝嘅角度，佢哋係一體嘅喎，唔分得開嘅喎。OK 嚇，冇諗住分開啊，應該咁講嚇。咁就好啦。咁但係呢一段咧就更深含義，就留翻下一次講。好啦，咁就嚟到呢度啊，咁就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呢個第2章嘅呢一部分。咁就下次再講詳細啲啊，究竟嗰條肋骨係邊度嚟嘅咧？但係你有冇發現係少咗條？又唔係嘅喎究竟嗰條係咩肋骨嚟嘅咧？下次我再講。OK， 咁就但係俾到大家個景象咧，就係其實上帝做呢個伊甸園嗰陣時候咧，就係上帝嘅家嚟嘅。記住啊，亞當遲啲夏娃，其實佢都係有上帝嘅形象嘅啊。而上帝就將呢個大地就交俾人類去管理嘅噃，係啦。當時嘅環境咧就係佢哋係食素嘅唔食肉嘅。啲動物咧同人嘅關係係十分好嘅人同上帝嘅關係係十分好嘅。基本上咧係基本上你係唔使做咧，基本上啲樹都會生啲果出嚟噶啦，你根本乜都唔使做咧，你就可以食飽噶啦喎你係無憂無慮嘅。嗱，某個程度上你可以話呢個好似係天堂咁樣因為你真係乜都唔使做即係無憂無慮，有嘢攞嚟食你只係即係聽從哇咁上帝叫你呢啲可以食，咁你冇攞嚟食咯。嗰啲叫你唔好食，你咪唔好食咯。咁其實你跟住上帝旨意去管理呢個園子咧，就相安無事，大家 happy 係啦。咁就亞當行夏娃咧，就會係上帝喺地上嘅代言人，就傳宗接代咁就呢個美好嘅世界嗱，呢個美好世界咧，
只係喺第二章出現嘅啫，第三章就開始爛啦，爛到今日啊就即係你睇下中東喺度又開始打仗啦，係咪啊？咁你就知道哇，即係呢個永無寧日啊，係嘛？究竟問題出喺邊度咧？咁就下次再講咯喎。好，下次再見，拜拜。